Hello，又到我休閒小生煮飯嘅時候啦，大家開工未呢？我今晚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香脆炸魚。炸魚柳薯條大家就食得多啦。我今晚就用咗本灣撈捕嘅魚，脆卜卜細細條，一啖一條，愛嚟食飯送酒都一樣咁正。如果大家想知道呢一個嘅香脆炸魚點做嘅話呢，我今日嘅視頻就有詳細嘅講解㗎啦，希望大家鍾意啦。喺我分享之前，請大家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仲有撳埋個鐘仔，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就會即時通知大家㗎啦。如果想喺屋企炸到脆卜卜嘅魚食呢，第一樣要考慮就係你屋企爐頭嘅火力同食肆係好唔同，所以選擇魚嘅大細係好重要㗎。我就會揀大概7cm 長，類似泥掹仔咁上下大呢，就差唔多啦。好啦，而家開始劏魚啦。有網友可能會話：喂，咁細條魚點劏啊？通常處理呢啲魚呢，我哋就會用鉸剪。先喺個腮嗰個位置打橫剪一下，然後再沿住個魚肚慢慢剪落去啦，慢慢剪到去個魚尾嗰個位置，然後再掹住個魚腮，慢慢向下拉。咁成副魚嘅內臟就清除晒㗎啦，就係咁簡單嘅啫。我今次呢就買咗1兜嘅大眼雞魚，咁大家都知道大眼雞係屬於剝皮魚嚟㗎啦，咁但係處理嘅方法都係好簡單嘅啫。我哋只需要用鉸剪，跟住魚頭嘅位置將塊魚皮剪開，然後一直沿住個魚背剪到去個魚尾位置，跟住撳住個魚身，將塊魚皮煎起，咁就搞掂㗎啦。係咪好簡單呢？到調校個粉漿啦，先落1湯匙嘅麵粉，2湯匙嘅生粉，1隻雞蛋白，跟住攪佢啦。再落半湯匙嘅清水，1湯匙嘅油。咁大家可能會問：哇，俾咁多油落去，想爆血管咩？如果你個步驟同埋個油溫拿捏得好嘅話呢，最終啲油會逼翻晒出嚟嘅。咁個粉漿就處理好㗎啦。好啦，索乾晒啲魚水之後呢，就要俾翻個底味佢，俾1/4茶匙嘅胡椒粉啦，1茶匙嘅紹興酒，咁跟住撈一撈佢啦，唔好太大力啊，如果唔係啲魚就會猜爛嘅啦。咁最後就要幫啲魚上粉漿啦。上之前攪勻啲粉漿先啦。因為啲粉漿係結嘅，所以撈嘅時候唔好太大力，如果唔係啲魚就會爛嘅啦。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好啦，先將個火力調到最大，燒熱啲油先。我哋用木筷子測試油嘅溫度。當木筷子喺油裏邊釋放大量氣泡嘅時候，即係代表油溫已經 OK 㗎啦。然後調去中火，慢慢將啲魚逐條放落個油鑊裏邊。我哋放完一條，隔一陣先再放第二條。若果唔係，啲魚就會黐埋晒一齊㗎啦。咁大家可能會問：喂，究竟要炸幾耐啊？我哋炸魚唔係講炸幾耐，係要睇住啲魚嘅形態。當魚嘅表面開始呈現金黃色嘅時候，我哋就要準備將佢撈起㗎啦。
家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將佢撈起佢先啦。嗱，當所有嘅魚炸好晒之後呢，我哋就要進行第二次嘅翻炸，目的係要將油分完全逼翻晒出嚟，咁你食嘅炸魚就會又乾身又香脆噶啦。嗱，而家先將個火力調到最大，燒熱啲油先，然後一次過將所有嘅魚放落油鑊，快速炸佢20秒。嗱，咁就 OK 噶啦。我今日呢一個嘅香脆炸魚又搞掂啦！呢個炸魚乾身香脆，唔肥膩，佢絕對唔係一個名貴嘅菜式，但係就食得我好開心。有陣時開心可以好簡單。我休閒小生，除咗為大家分享唔同嘅美食之外，更希望喺生活上為大家帶嚟多一分嘅開心同埋笑聲，希望大家鍾意啦。至於詳細嘅食材分量，大家可以喺我視頻裏邊嘅內容部分就可以揾到相關嘅中英文食譜㗎啦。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多謝大家嘅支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